今日都好開心，藝人會咧訪問一個冇可能生 BB 嘅媽咪嚟到當中同大家見面。思婷係咪啊 ？Hello，你好啊。係咪你結婚？如果你結婚想生 BB 係冇可能嘅咧？係啊，其實喺結婚之前，先生同我求婚之前，我已經同佢講，我係好難懷孕嘅。係，因為政府醫生咧同埋私家醫生都話我咧有多囊卵巢症，有好多嘅婦科問題，屬於不育症。咁所以先生同我求婚之前拍拖之前，我已經同佢講，如果你娶我咧，我就係未必會有 BB。係啦，因為先生係小朋友游水教練啦，佢都中意小朋友，咁所以我都同佢講。咁，但我知道你後期又懷孕生咗你個大仔喎，係咪啊？係啊，好感恩啦。就先生就話唔介意我冇得生 BB 啦，即係佢會去話透過神咧，如果祝福我哋咧，我哋即係又冇咧都可以透過神咧有盼望嘅，係啦。只要神去願意嘅咧，我哋都會有機會懷孕嘅。咁進入咗婚姻之後咧，咁啊真係一段好長時間咧，我哋都冇懷孕嘅，咁就開始就禱告啦。結咗婚幾多年都未有？結咗婚大概都有年半至2年，係啦，年半至2年啦，係啊。咁之後就第一個 BB 嗰段時間，我哋不停就都為自己能夠懷孕去禱告咯。係啦。你嗰時點解要咁有信心？醫生已經話冇可能嘅，但係你點解有咁大嘅信心？有啲咩經歷？當其時咧，其實就係先生有信心啲嘅，先生就好有信心，即係佢透過禱告咧，神就會預備俾佢。去睇聖經咧，就神祝福佢會俾 BB。咁就一路禱告啦，禱告到直至都差唔多年半，都接近2年啦。咁都未有嘅，咁突然我哋教會牧師咧就有感動為我哋禱告，就話神好快為你哋家庭預備產業噶啦。當其時牧師講到好似真嘅一樣，我覺得佢話如果唔夠3個月你懷孕咧，佢話3個月內如果你懷孕咧就過嚟，我為你繼續祝福禱告守望。當其時我就覺得好好笑嘅，就覺得牧師你咁講好似真嘅一樣，好似講到懷孕好容易咁。其實我嘅信心係幾乎上咧，因為醫生講咗我係唔能夠懷孕咧，咁所以我都係好冇信心嘅。係啊。咁收尾係咪真係3個月內真係有咗 BB？點不知真係咧，如牧師所講啦，真係唔夠3個月，去祈完禱2個月，我就真係懷孕啦。係啊。咁跟住就好順利，大仔出世啦。係啊，好感恩啊！懷孕過程裏邊有冇咩問題出現啊？喺懷孕當其時第6週咧，就有少少身體唔係咁好嘅狀況，有少少出血嘅，咁就小產咁。係啦，咁就好驚啦，咁就透過禱告啦，神就預備咗一位醫生，就即刻喺嗰日當日我有流血啦，就咁啱有個婦產科醫生嚟嘅，就車咗我去醫院，就幫我照同埋俾安胎藥我，叫我休息咁樣咯。咁就跟住就慢慢就順利出世啦。係啊，就感恩就冇事啦 ，BB 好健康啦，同埋係第一胎係仔嚟嘅。咁就醫生亦都同我接生啦，佢都係冇收我任何費用嘅。佢冇收你任何費用啊？喺嗰個單裏面畫咗個0嘅，當其實我都好震撼啊，係啊，覺得咁奇妙嘅，即係神安排晒一切，佢預備 BB 同埋預備埋婦產科醫生咯。哇！主真係好信實喎。係啊。同埋我知道咧，舊年2025年即係好似年初2啊，係咪？係啊。啲 confirm 你有第2胎，係咪啊？係啊。可唔可以講下個過程俾我哋知道？即係我人生都冇諗過會有第2胎啦。係。咁就因為第1胎醫生都話好難懷孕啦。咁就第2胎咧，我就都好想有第2胎嘅，係啦，去陪，即係都好想自己有個女咁樣。咁我就每年生日咧，我都祈禱希望神俾個女我。咁因為我年紀再大咗啦，咁婦產科醫生話我根本上係唔會有 BB 噶啦，亦都係高齡啦。咁我每年去婦產科醫生度檢查子宮嘅時候咧，因為我有腺肌症啦，有少少子宮移位啦，同埋有多囊卵巢症啦，亦都經期唔準啦，試過
1年冇月經嚟啦，個狀況都係好差嘅。咁所以婦科醫生都話幾乎就根本係談唔上話幫我驗有啲咩可以令我懷孕，直情係根本上都係好難懷孕。個機會率有幾多？如果佢有懷孕，個機會率係%低過1%啊，仲要即係0點幾。其實真係喺人裏邊冇乜可能嘅喎。係根本上好多嘅醫生都話我唔能夠懷孕嘅，係啊，更何況即係都唔好講話有第二胎。係啊，咁所以我嗰個就算我第一胎能夠懷孕，我對我有第二胎嗰個諗法咧，我都基本上都係只不過係一個生日嘅願望咯，覺得係啦。咁但係感恩啦，即係神真係聽咗我個生日祈禱願望啦，就真係我教會裏面有個牧師，有一日咧就喺2024年嘅時間啦，佢就走過嚟就同我講，佢就係又係同一個牧師啦，佢就走嚟話神感動佢，同我講話會俾個女我。哇！當其時我就好震撼，我就覺得牧師你連性別都講埋，仲要話係女，咁同埋我年紀都好大啦，其實你話自然懷孕根本上都係好難，當其時仲好尷尬，同埋好難以置信。即係牧師講完之後呢，我就同我先生就話，既然神真係如果去開聲話俾個女有感動，俾個女我哋，不如我哋嘗試下禱告，為呢件事同心合意祈禱，求神嘅心意成就。如果神真係想喺我哋個家庭裏面添多個小朋友嘅呢，為我哋預備第二胎嘅呢，就願神嘅旨意成就喺我哋嘅家庭嘅裏面。咁我哋1月1號祈禱啦，咁就求神旨意成就啦。咁好感恩啦！我大年初二呢，即係新年咁喜慶嘅日子呢，年初二呢，就真係驗孕嘅時候真係懷孕啦。咁我第一時間就 send 俾婦產科醫生啦，婦產科醫生都好開心，好戥我開心啦，即係覺得呢個亦都係醫學上嘅奇蹟啦。如果信耶穌就叫做神蹟啦。咁就因為之前有啲婦產科醫生都話我有 BB 咧，就算根本上係難有噶啦，就算有都係堂唔穩嘅。咁所以咧，我就喺嗰段期間我都好冇信心，我就透過禱告咧去為我嘅身體去禱告，希望就順利生產啦。咁我感恩真係順利生產咗嘅。咁依家我啱啱生完 BB 5個月嘅啫。哇！係啦，恭喜恭喜你！所以身形都未收身。咁同埋咧，最奇妙即係神去供應我呢個BB 女啦，真係女嚟嘅，係啦，份報告出咗，真係女。咁我揸住份報告都好震撼啦，真係神話俾個女就係個女。同埋咧，神就喺我未懷孕之前咧，就感動咗一個基督徒嘅姊妹。呢個基督徒姊妹咧，我見過佢都冇誤詞，佢就買咗好多嘅 BB 女衫，係啦，喺我未懷孕喺11月嘅時候咧，就已經買咗一批衫，第二批、第三批，佢買到入咗會，佢話耶穌感動佢買，但係唔知點解買完之後擺咗喺屋企，跟住直到我陀 BB 嘅懷孕見證出咗，咁佢睇到我嘅見證，佢話耶穌就叫佢送呢袋衫俾我啦，同埋第二胎醫生都係冇收我費用嘅，佢為我接生係冇收過錢嘅。哇，好犀利喎，好犀利，主真係好犀利，所以咧，我覺得神真係好犀利，你哋見唔見到啊？聽唔聽到啊？嚇！所以咧，我諗起一個經文喺馬太福音19章26節咧，佢講耶穌話咧，喺人裏邊冇可能，但喺神裏邊凡事都能。思婷啊，你可唔可以藉著你嘅經歷咧，鼓勵我哋一班喺熒光幕裏邊嘅姊妹，佢可能同樣好似你嘅經歷咁樣，又或者有啲弟兄姊妹啦即係佢都面對一啲嘅困難，好似一個困局。冇可能會逆轉嘅，咁會唔會都同樣可以鼓勵到呢一班嘅弟兄姊妹嚇？好冇啊？同埋如果有機會可以為佢祝福祈禱。好啊，好啊，感謝主啦，讓我能夠有機會啦，可以為你哋祈禱啦。無論你哋信主或者未信主嘅你哋咧，喺生活上面或者遇到一啲冇盼望或者覺得有困難嘅時候咧，耶穌話咧，你若信咧，便看見神嘅榮耀。阿們。係啊，我都真係都經歷過完全冇信心嘅時候啦，亦都冇盼望嘅時候啦。但係原來喺耶穌基督嘅裏面咧，真係可以神係會帶俾我哋有盼望嘅，係啊，生命亦都可以有色彩嘅。係好啊！我為大家可以我哋眯埋眼禱告啊！好，親愛嘅主耶穌，多謝你，感謝你，讓我咧可以睇到呢一個嘅視頻。
係啊，主啊，即係求你嚟到咧去祝福咧，睇到呢個視頻嘅姊妹啦，或者弟兄啦，讓佢能夠咧就如你經文講，你若信便看見神嘅榮耀。主啊，即係你可以祝福咧唔能夠懷孕嘅都可以懷孕，亦都可以祝福身體咧有困難嘅，你都可以祝福佢咧被得醫治。主啊，即係求你祝福聽我哋祈禱嘅觀眾，係啊，主啊，感謝你祝福佢哋嘅，讓佢哋生命裏面咧因着你帶到盼望。以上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好啊，我亦都邀請喺熒光幕面前嘅觀眾，如果你未認識耶穌或者未開口接受耶穌嘅，我好想藉着今日嘅時間邀請你哋同我一句講一句然後咧開聲接受耶穌，以至咧好似頭先思婷講嘅分享一樣，你經歷神嘅神蹟奇事，甚至咧你嘅困難主會知道，好嘛？可以經歷到佢嘅祝福。不如我哋低頭，我講一句，你哋跟我講一句，好冇啊？親愛嘅天父，我相信主耶穌基督係你差派嚟嘅獨生愛子，為我嘅罪死喺十字架上，第3天復活了。我承認我過去做過得罪人同埋得罪了你嘅事，求你赦免我嘅罪。謝謝你寬恕了我，主耶穌，我願意打開我嘅心門，誠心邀請你進入我嘅心裏面，做我個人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求你管理我嘅一生，帶領我走前面嘅路。感謝你，主耶穌拯救咗我，揀選咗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恭喜你啊，你已經開口接受咗耶穌啦。如果你想再認識多啲，我鼓勵你喺你屋企附近嘅基督教教會啦，或者你留言俾我哋都可以。祝福你，再見，拜拜。